今日嚟到安平燒肉挑戰全新嘅澳洲 M8 和牛宴，自助區真係超級豐富，由台式熱食冷盤到充滿夜市風味嘅靈魂炸物都有齊啊！仲有呢個台式汁醬區超過10幾款醬汁，我最推介嘅呢，香水檸檬汁，點肉食呢簡直係一流啊！檸檬牛舌呢其實真係超好食噶，呢一個一定係重頭戲，原條上台仲加埋個沙漏呢，等你計完時呢，燒出最嫩滑嘅口感啦，燒完之後剪開呢，其實肉質粉嫩啦，配埋個檸檬清香，真係好清爽嘅。咁佢係入口即溶啊，燒到出嚟係粉紅色嘅。呢一個呢，我真係覺得係我食過嘅世一牛脷啊！仲有唔同嘅海鮮啦，都好新鮮噶。澳洲 M8 和牛油花呢就分佈平均啦，入口即溶，仲有一個新鮮嘅蠔同埋帆立貝，配埋蒜蓉燒呢，其實真係鮮味十足噶。咁最後呢，大家記得一定要整翻碗靈魂嘅櫻花蝦拌飯啦，加埋啲鹵水汁呢，同埋紫菜呢，真係必食噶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安平燒肉呢，比起其他連鎖集團呢，係非常有性價比噶。